Hello， 歡迎收睇成才研究所，我係 Aaron， 我係 Alex。Alex 啊，我見到今日你 set 嘅主題係謹慎喎，有啲咩事件導致你會有咁樣嘅諗法呢？係啦，咁我 refer 緊嘅就當然係恒指科指啦，我哋香港嘅市場啦。咁始終你由底部反彈上嚟22,500幾到接近26,000咁樣，咁都3000幾點啦。咁你科指由4,200幾翻到4,900幾，咁呢度又會即係彈咗起碼大概20%啦。咁啊，去到呢個位，其實大家就上落格局喺度爭持緊，多方 bull side 同 bear side 就喺度鬥緊，唔知邊贏啦。咁當然業績會有影響啦，中東嘅局勢又會有影響啦。咁啊，硬件嗰邊嘅情況又會有影響啦。咁啊，再加琴日出嘅一啲嘅宏觀數據咧，亦都唔係話十分嘅理想啦。咁種種嘅原因其實都令到市場係暫時未出方向嘅。咁我哋見到個反彈啦，非常之強勁啦，亦都係我哋之前講嘅一啲嘅軟件啊、平台公司啊，去帶起成個市做一個反彈啦。咁一啲金融股亦都有幫手啦，咁樣樣。咁去到呢度大家唞緊氣。咁啊，究竟決唔決定喺呢一個唞緊氣嘅時候去做一個落注呢？咁啊，當然大家嘅風險偏好，大家自己去決定。咁但係依家嘅話，我會覺得係觀望，出咗方向再做一個部署會比較穩妥啲嘅。咁再加上尋日即係我哋中國出咗數據啦，都好似偏弱啦，係咪啊？係啊，咁啊先講個中國嘅一啲宏觀數據啦。咁其實整體嚟講咧，都係偏向比預期差。咁啊，而且佢有一個小動作咧，就係原本咧就係10點鐘，朝早10點鐘出嘅。咁啊，但係佢去到晏晝3點先出。咁你知3點鐘就係 A 股嘅收市嘅時間啦，咁樣樣。咁呢個我諗都係唔想影響即係個市場嘅反應咁樣係啦。咁我哋簡單講，其實見到零售銷售啦，咁啊差過預期啦。咁啊工業投資啦，工業增加值亦都係差過預期啦。咁啊跟住房地產啦，1到7月跌同比係跌咗19.幾個 percent。咁啊 PMI 又落翻50樓下咁樣樣。咁其實整體都係比較差。另外咧 M2 嘅增速咧，亦都係比市場預期差。咁但係喺大前提底下咧，就其實央行係一路釋放緊流動性去個市場度嘅，一路做緊啲逆回購嘅動作啦。咁例如係8月14、8月17，其實都做咗2轉嘅一個幾大手嘅一個逆回購。咁即係其實釋放緊流動性出嚟。咁但係錢出咗市場，大家願唔願意去冒風險啊、去借錢啊、去投資咧？暫時喺7月份嘅數據係見唔到。咁我覺得睇8月份嘅數據都係非常之緊要。暫時嚟講咧，宏觀數據咧係比預期差。咁當然呢個係一個兩面睇啦。你宏觀數據唔好，咁國家睇到佢哋會唔會加力去做一啲財政政策啊，或者貨幣政策？我哋呢個就有待去觀望啦。但係暫時嚟講，客觀嘅我哋嘅氣氛係唔好，大家信心係差嘅。咁嚟緊仲有好多業績報告啦。係啊，咁啊，我哋有一啲嘅頭部嘅平台公司啦、科技公司啦、指數股啦，其實嚟緊今個禮拜、下個禮拜都會陸續去出業績啦。咁啊，呢一個業績好定唔好，大家燒唔燒一啲 AI Capex，佢哋嘅一啲嘅燒完嘅錢有冇一啲嘅結果？咁譬如燒完外賣嘅，有冇幫助到集團整體嘅業績？燒完去 AI Capex 嘅佢哋嘅雲嘅業務嘅增長同市場預期係點樣樣？咁啊，或者遊戲方面啊、零售啊、電商啊，各個層面嘅一啲業績都影響住大家，佢哋係點樣去 back after 個業績啦。咁啊，所以呢個我哋都有待去觀察嘅。咁啊，暫時出咗嘅一啲，咁我哋見到個市場反應都唔係咁好咯。咁不如講翻少少商品啦。大宗商品嘅話，我比較睇好黃金同埋銅嘅。咁始終上個禮拜啦，咁啊出咗 ADP 啦，同埋出咗呢個 Non-Farm 啦。咁見到兩個都係比預期弱好多，尤其是 Non-Farm。咁由呢個預期係加8萬變成最後出嚟係減2萬。咁呢個令到大家即刻對9月份嗰個加息預期即刻降咗好多。咁啊，你知即係美國市場反應就最快㗎啦。加息預期一減呢個市場就炒。咁尤其是7月份咁多大血嘅籌碼，即係大家喺硬件嗰度受咁重嘅傷咧，大家都係好急住去報仇嘅。咁但係即係呢度都建議一下大家啦，就係如果係玩硬件嘅話咧，最好就玩啲短線嘅交易，因為本身硬件咧其實佢嗰個波幅已經好夠㗎啦。你玩佢1-2日有個靚嘅 set up， 玩佢1-2日定好個計劃，邊度 take profit， 邊度止蝕，知道呢一個交易最多可以輸幾多錢，其實唔怕去搏嘅。咁最驚就係有陣時可能即係 gap down 低開好多，咁呢啲冇辦法啦。咁但係 otherwise 嘅話，你去玩硬件嘅話，就玩啲短線交易啦，都幾好玩嘅。咁你1-2日有10幾個 percent， 其實都冇得再奢求啲咩㗎啦。咁但係你話就咁呢個價位買落去，就以後都唔睇佢唔理佢嘅話咧，我又覺得好難，因為始終你 AI infrastructure 之後可以行多幾耐，呢個會唔會有一啲泡沫嘅成分喺度？其實依家係好難講。你而家所有嘢價量齊升，
去到咁貴，究竟之後係會 keep 住咁貴，越嚟越貴啊？定係話去到某一個位，大家增產完 supply 多咗，係會做翻一個合理嘅回調？咁你嗰啲回調之後，你個利潤頂唔頂得住你個 AI capex 嘅一啲嘅折舊呢？咁呢個都係好難講。咁再加上咧，美國嘅頭部嘅一啲嘅半導體公司啦，亦都琴日有個消息就係同一啲嘅金融機構做一個五千億美金嘅一個嘅融資嘅計劃啦，咁啊幫助佢一啲嘅買方啦，咁就做融資去借錢俾佢哋去買啲硬件咁樣。咁呢個究竟係一件好事定壞事兩睇啦？好事就短期見到個購買力可能會仲有喺度啦。咁但係長期嘅話，會唔會中長期會唔會令到個泡沫係更加危險呢？咁樣，咁其實呢個就係兩睇啦，大家都係謹慎為上咯。好啊，咁今集嘅節目又差唔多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